大家好啊，我係惠州筍盤阿雄。我哋今日咧嚟睇一套毛坯啦。咁呢一套咧係87平啦，咁接落嚟咧940尺咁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先介紹翻佢嘅交通啦，同埋樓盤一啲基本信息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喺公交車站呢個位置啊。我哋介紹嘅樓盤咧，佢嘅名就叫陽光盛輝。佢嘅位置咧，其實喺對面嘅嗱，對面呢幾座樓下咧，其實都有公交車站㗎。因為樓下公交車站咧近萬達嗰邊，呢邊嘅公交車站咧後面咧係有啲餐飲嘅。我等陣想拍俾大家睇睇，所以過嚟呢個公交車站。咁呢邊嘅交通咧，因為門口呢一條咧佢係龍海2路嚟嘅嗱，車流量其實係比較多嘅。佢一路落去咧就係深圳嗰邊啦，所以話呢邊嘅車流量啊、交通啊其實係比較方便嘅。我哋而家嘅公交車站呢邊咧，佢去到沙田站啊嗱。沙田站係有公交車嘅，即係一路落去啦，佢就係沙田站嗰邊啦。兼且呢邊咧，去到高鐵站咧，佢都係有嘅。隔離咧，呢個咧就係花城灣，中翠花城灣，即係黃色嗰個樓盤咧，就係花城灣啦。即係如果話喺香港過嚟嘅，去到蓮塘啊或者羅湖啊嗰邊咧，佢有啲西湖出行咧，佢到嘅位置咧就係中翠花城灣嘅樓下嘅公交車站嘅，即係前面嘅公交車站啦。所以話如果話深圳嘅客戶過嚟咧，其實西湖出行都係非常方便㗎。因為呢邊咧交通嚟講，有萬達喺隔離咧，就係相對都比較方便㗎啦。咁呢邊嘅商業咧，除咗萬達啦，我哋呢一邊咧，其實嘅商業配套都係非常好㗎。即係之前咧有啲客戶話呢邊係冇咩茶樓啊，冇咩靚嘅餐飲啊。嗱，萬達周邊咧其實有嘅，嗱，好似呢一個咁啊。呢個咧其實係喺灣區呢邊啊，做得比較大、比較好嘅，叫灣德利茶樓。放大俾大家睇睇啦。嗱，呢個咧佢係一個客家茶樓嚟嘅，即係喺呢邊咧目前嚟講係做得比較好嘅，即係經常會同啲同事啊、同埋客戶啊過嚟呢邊食啦。整體嚟講係比較好嘅。咁除咗呢個茶樓咧，呢一帶咧都係做餐飲嘅會比較多啊。嗱，呢一帶咧啲火鍋啊、燒烤啊係比較多嘅，所以話呢一帶咧，如果話係中意啲飲食嘅，就呢一帶會比較好啦。即係我哋介紹呢個樓盤嗱，呢個樓盤對面嘅位置，即係如果唔中意隔離萬達嗰種商場嘅餐飲咧，就過嚟呢一帶。呢一帶嘅茶樓同埋燒烤，呢啲就會做得比較好嘅，成條街都係嘅。咁樓上啲景觀咧，我哋格局咧先拍俾大家睇睇啦。咁呢兩日啦，即係大亞灣呢邊其實係降咗溫落雨嘅，即係如果話呢兩日過嚟咧，即係大景圍套會好啲啦。我哋而家過去睇下佢嘅格局。我哋先睇下佢嘅佈局啦。咁呢個戶型咧比較好嘅就係佢係真係獨門獨戶㗎。門口呢條走廊咧就係通入我哋呢個單元呢邊嘅，即係呢條走廊咧都係自己用㗎啦。之前嘅業主咧喺呢邊擺咗啲花盤啊、啲雜物喺度啦，因為呢度咧係單獨個人使用嘅。咁你呢個戶型咧，我哋睇翻呢個戶型啦，佢係做咗一個2+1房啦。入嚟咧嗱，呢邊係一個陽光房嚟嘅。呢個陽光房咧，到時咧前面係封玻璃，封好玻璃之後咧，呢度咧就前面呢個位置砌翻牆，做翻個書房或者話一個細房。即係如果話書房咧，其實呢度牆都唔使整，直接就係前面封玻璃就整一個書房，採光通風會比較好啦。咁呢個戶型咧，佢嘅廚房嘅位喺邊度咧？嗱，前面。而家堆咗啲雜物喺度嘅就係廚房位，係未封好嘅、未整好嘅毛坯嘅狀態啊！嗱，我哋咁睇就會清楚啲啦。即係廚房嘅門咧，其實一般都係開喺嗱呢邊嘅廚房嘅門，即係呢邊咧係一般都要封起身㗎啦，或者話用玻璃隔開佢。咁呢邊出嚟咧，嗱廚房係有咁大嘅，即係傳統嘅 L 型廚房，兼且呢邊係有個通風口嘅，有個窗台嘅喺度嘅，方便好多嘅。咁廚房出嚟咧，我哋呢邊出嚟啊嘛，咁出嚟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嘅位啦。咁餐廳嘅位咧，可以睇到呢個空間其實係比較大啊，
即係你擺翻6人位啦、8人位嘅餐台咧，都係足夠嘅。即係甚至你喺後面啊，擺翻個儲物櫃啊、啲酒櫃啊嘅空間都係有嘅。即係睇你點裝嘅問題啦，因為空間係有咁大擺喺度嘅。我哋睇翻客廳嘅位啦。嗱，客廳嘅位咧同餐廳嘅位咧闊度係一樣嘅，但係佢會長好多。即係你擺個5人位嘅沙發喺隔離啦，其實都係冇問題嘅。即係按大多數嘅客戶嘅佈局嚟講咧，左手邊呢個咧就係電視嘅背景牆，由右手邊呢邊咧就係擺沙發嘅位。但係我哋頭先睇咗下佢嘅格局同埋陽台嘅格局啦、景觀，我嘅建議咧就係沙發擺呢個位置會好啲，然後電視背景牆擺呢度。咁呢個建議嘅主要原因就係我哋平時如果話坐喺呢個位置，嗱睇喺前面嘅話呢度，佢坐喺度咧睇出去嘅景觀咧，佢會比較好。嗱呢度有啲逆光，我哋出嚟睇。嗱咁睇出去嘅景觀咧，其實會比較好啲嘅，即係你起碼前面咧嘅樓間隔係比較遠嘅，兼且呢個位置咧佢係有部分遠景俾你睇，舒適度會好好多。咁如果話係我哋坐喺右手邊呢個位啦，擺沙發、電視牆喺呢個位置，我哋呢度睇出去嘅景觀咧，按呢個角度嚟講，我哋睇出去，佢前面呢一棟咧，其實係離我哋相對嚟講比較近嘅。即係如果話我哋坐喺客廳嘅位置，呢個位置，佢睇出嚟咧，佢係會視野被擋住嘅，即係冇咁舒服。但係如果話我哋喺左手邊呢邊睇出去咧，佢舒適度會比較好嘅。所以話如果話係改造嗰陣咧，建議就係我哋將個沙發位擺呢個位置，電視背景牆咧擺呢度，咁坐喺沙發嗰度睇出去咧，視野會好好多嘅。咁客廳嘅佈局就係咁啦。我哋睇下陽台嘅位置。嗱，如果話想個客廳整大啲咧，好多客戶咧其實都會考慮將呢個前面嘅玻璃呢度咧整出去，就係呢線唔要，佢整到呢個位置，由封玻璃做個窗台喺度。因呢個陽台咧佢係比較闊嘅1.8米嘅空間。其實如果話喺前面呢個唔要啦，推出嚟呢個位置，佢成個廳咧嘅佈局就會大好多啦。兼且呢度咧，佢睇出去視野都係比較好嘅，睇住嘅係成個花園啦。由前面咧仲係遠景，係冇嘢擋嘅，所以視野會好啲。即係如果話想整個大嘅客廳，咁就可以考慮將呢個唔要推出到呢個位置啦。我哋睇下佢房間嘅佈局。毛坯咧只可以睇佢嘅大細啦，同埋佢嘅整體佈局靚唔靚啦，即係裝出嚟嘅效果咧，就肯定要自己嚟設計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個細嘅房，呢個房間咧係1.5米嘅床都係冇問題㗎，空間有咁大，即係你擺個1.5米嘅床啦，又做個衣櫃啦，採光係冇問題㗎。我哋睇翻佢嘅採光。嗱，呢邊對出去咧，因為大玻璃。睇出嚟咧，佢係對住龍海2路呢邊啦，前面係冇咩遮擋嘅，視野非常好。下面咧就係嗰啲茶樓啦、餐飲啦、宵夜嘅會比較多。即係如果話中意飲茶嘅咧，就去對面安德利嗰邊。灣區而家最大嘅茶樓喺呢邊，即係飲茶都方便啲。嗱，呢個房間採光係非常好噶，而家係冇開燈嘅狀態啊，大玻璃。我哋睇下另外一個房間啦。嗱。呢邊咧，佢中間咧係有個衛生間嘅。呢個衛生間咧，佢空間都有咁大，兼且係有窗台㗎，即係你做乾濕分離都係冇問題嘅。呢度都有個採光通風口。咁呢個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空間就比較大啦，唔好話1.5米嘅床啦，1.8米或者話2米嘅床都係 OK 嘅。即係我哋床就擺呢個位置啦。呢邊咧整多個衣櫃都係冇問題嘅，因為呢個空間有咁大啊嘛。咁佢嘅景觀採光都係非常好，因為大玻璃嘅原因啦。呢邊睇嘅就係佢嘅花園啦。睇落去同陽台嘅景觀係差唔多嘅，視野都非常好啦。咁如果話裝出嚟嘅效果都係相對嚟講會比較好嘅，因為你而家係完全係
毛坯嘅狀態，即係我哋而家睇嘅完全係毛坯啊，所以話可能成色會差啲。但係如果話裝出嚟嘅效果呢，應該會比較好啦。而家嘅裝修啦同埋家電啦，其實都比較平嘅，所以話毛坯嘅性價比都非常高啦。咁園林嘅景觀呢，我哋落去拍拍啦。咁我哋而家喺花園下面啦，今日呢有少少落雨，所以話我哋就唔行過去嗰邊啦。咁成個花園呢，其實都係一個圍合式啦，即係轉咗圈嘅。咁呢種呢，舒適度會比較好嘅，就係佢唔會話太複雜。喺樓下呢，就沿住小區轉一圈就 OK 啦。咁呢一套呢係87.28平啦，咁接落嚟呢，即係940尺啊。咁呢一套呢，而家嘅擺價呢係47萬。點解話而家話毛坯呢性價比會高呢？咁主要就係原因呢，就係而家好多買啲二手呢，就算係裝修好嘅，其實好多人呢都會二次裝修呢，即係稍微執啦。但如果話你花嘅3-5萬去執呢，咁又達唔到自己要求嘅效果呢，你不如話買個毛坯性價比高嘅毛坯嚟自己裝。自己裝呢，而家嘅裝修啊，其實成本比較低噶啦，因為而家呢國家好多補貼啦，家電有補貼，裝修有補貼，所以話接落嚟呢，其實裝修嘅價錢呢唔會話太貴。咁以前呢，裝一套落嚟呢，可能20-30萬都係好經常出現嘅事，但係而家呢，其實10零萬嘅裝修呢，已經係裝得好靚噶啦，即係你慳啲成本呢，10萬8萬都可以搞掂嘅。哇！而家風好大。咁呢一套呢，佢嘅位置係比較好啦，因為呢一套呢，而家嘅門口呢，就係龍韻2路，隔離呢，就係萬達廣場，即係交通方便啦。你去深圳或者話灣區任何一個區域，或者話返香港，佢都係有西湖出行嘅巴士喺度嘅，即係落車啦，方便啲嘅。咁周邊嘅商業配套嗱，隔離萬達，對面嘅話又係茶樓，即係啲宵夜檔啊、茶樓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有嘅。所以話生活嚟講係比較方便嘅。即係如果話覺得呢一套有興趣嘅，可以傾傾嘅。如果話對裝修呢一方面呢係有啲唔肯定啊，或者話覺得成本高㗎，阿雄都可以推介啲俾你睇睇嘅，或者做啲效果圖俾你對比下嘅。咁今期我哋就拍到呢度啦。如果覺得阿雄係拍得 OK 嘅，或者話對你對灣區嘅二手樓係有幫助嘅，你記得點翻個訂閱同埋關注。即係呢兩日降溫啊，大家出行嘅話稍微注意下啦，都係要着翻件外套啦。而家嘅風越嚟越大啦，兼且係落緊雨嘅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。